你咪覺得訓練髖部靈活度淨係做呢啲動作可以，但其實你忽略咗一個重點。咁好多髖部靈活度嘅動作，你會見到嘅係我哋股骨喺我哋個髖上面做旋轉。日常生活入邊，我哋好多動作反而係我哋個髖關節喺我哋大髀嘅骨上面做移動。譬如我哋行路或者跑步嘅時候，我哋都會有啲轉向隻腳同埋轉去另一個方向。咁呢啲嘅時候就需要到我哋髖做旋轉嘅動作啦。所以髖部嘅旋轉唔係淨係喺度轉我哋嘅股骨，所以應用翻我哋髖部嘅旋轉喺翻我哋日常生活度，咁我就要訓練翻我哋髖部喺我哋嘅股骨上面做旋轉啦。今日教呢個動作訓練呢樣嘢就係 hip airplane。咁所以我哋隻腳可以企一隻或者一隻半嘅距離，我哋後腳踩緊埲牆或者條柱，淨係攞腳尖踩實，企位要同我哋個髖一樣咁闊。咁依家所有人嘅重量就會喺晒呢隻腳，咁我哋隻腳就要微曲少少，三個支撐點，我哋腳趾公、腳趾尾同埋我哋腳踭，將個髖往長嗰個方向推，咁做一個髖鉸鏈嘅動作。個動作係將個髖向後而唔係向下蹲落去，再膝頭哥唔會有往前嘅動作嘅。跟住你應該感受到我哋臀部有少少拉伸嘅感覺啦。咁首先我哋要做內旋嘅動作，咁我哋會將膝頭哥有少少往下拉，跟住夾埋兩隻腳一齊，跟住我哋就慢慢將個髖往外轉出去，做一個外旋嘅動作。咁睇你可以轉到幾多就幾多，跟住就停喺呢度。咁記得我哋做旋轉嘅時候，呢隻腳係完全固定，係唔喐嘅。跟住呢隻腳做外旋嘅時候，記得係我哋個髖去帶動成個身體去移動，而唔係我個身轉先，跟住先到髖做轉動。後腳全程都係靠我哋腳先做支撐點嘅，我哋腳踭係唔會踩落埲牆或者條柱度嘅。慢慢就由外旋嘅位置慢慢轉翻去一個內旋嘅位置啦。咁記得我哋全程都要感受到我哋臀中肌有發力。咁如果我覺得個人好難平衡，單腳企唔穩嘅話，咁就攞少嘢做支撐就可以㗎。